古古怪怪嘅遮。哎呀，大件事啦！快啲落嚟幫手啊！快啲落嚟幫我手收衫啊！哆啦 A 夢啊！今次輪到大雄你去啦。尋日咧係邊個特登去買豆沙包俾你食㗎？切，真係冇理符啊！啲落嚟啊！有埋嚟啦嚟啦！哎呀，哦，哎呀，有電話，哆啦 A 夢搞掂佢啦！係。嚟！喂，邊位啊？哎呀，爸爸啊！哎呀，係啦，我知啦。大雄啊，爸爸冇帶遮翻唔到屋企啊！你去車站接佢啊！哇！你仲喊咩喎？快啲去啦，爸爸等緊你噶。哆啦 A 夢啊！我仲要留喺度幫媽媽手啊，都係你自己去啦。激氣啊！爸爸佢真係啊，起碼佢大把叔個遮喺身啊嘛，成日都麻煩人。靜香，你做乜嘢啊？大雄啊，我唔知突然間會落雨啊。嗱，你就攞我呢把遮去用啊！吓，咁點可以試啊？你係咪要去接人啊？唔怕喎，我可以同我爸爸用一把遮噶嘛。唔該晒大雄，胖虎、小夫，你哋啊，我都要借你把遮用。借嚟用啊！唔得，我只得一把遮啫喎。唔係啊嘛，你可以借俾靜香用，但係就唔借俾我用。唔該晒。俾我用啦，你要遮埋我至得噶。手上啊，就唔借俾我，我都冇份啊。俾我用啦！吓，大雄仲未到，佢已經出咗門口好耐啦。哆啦 A 夢，大雄仲未去到車站啊！你過一過去睇下發生咩事。我知道啦，我出去啦。尋人山，揾下大雄喺邊度先。喺呢邊。唉，雨不停落下，等着我的是爸爸，他沒有帶雨傘，唉，都唔似詩。大雄啊！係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婆婆佢蝦我。我一早估到就會咁噶啦。點解會咁遲㗎？好對唔住啊，發生咗啲事啊。激氣啊！啊係咧，我把遮喺邊啊？遮係嘛？想要多多都有啦。嗱，係花碌碌嘅遮啊！佢叫做慶祝傘，係咪好有氣氛呢？哆啦 A 夢啊，咁搞法我點行啊？哦，咁又係喎，呢把啦。哇，呢一把我認好可愛咁喎。哇！呢把係音樂傘 ，BB 仔最中意噶。哦，真係好古怪啊！哎呀，唔係 BB 點會打你咁嘅遮喎？啊係喎，到底有冇啲正式嘅遮啊？你要正式噶係咪啊？有啊有啊，梗係有啦。嗱，啊，果然係正式嘅喎。爸爸，你冇嘢啊嘛？呢把係咩遮嚟㗎？用嚟練臂力嘅鐵傘啊，都唔知點解會攞咗把咁嘅遮嘅。哎呀，真係激氣啊！有冇把好少少㗎？要把好少少噶，應該都會有咁嘅遮嘅。點啊？係咪仲有噶？誒，當然有啦，多多都有啊，係愛情傘。幾得意咁喎？點樣用噶？哇！你打開佢就會見到自己嘅夢中情人噶。係咁嘅，我叫大雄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只不過係一個影嚟嘅咋。哦，呢度咩嚟噶？愛慕愛慕無色，愛慕愛慕無色。超愛慕愛慕無色。大雄，靜其實係咁噶。多謝你借把遮俾我用啊，聽日還翻俾你啊！等陣啊，靜香，係誤會嚟嘅咋，唔係咁樣噶，好過分啊，哆啦 A 夢！
你點可以話我過分喎？唔該你兩個唔好玩啦，咁玩法我寧願唔要遮，就咁行翻屋企啊！誒，等陣啊，等陣啊，仲有把遮啊！馬拉松山，咩又話馬拉松山啊？呢一把實幫到爸爸噶，只要拎住呢把遮咧，就算你跑幾耐都唔會覺得攰噶。哇，唔係真噶？哦，哇，哦，真係喎，好犀利哦！哎呀，等陣啦！哇啊！大件事啦，未教佢點樣停落嚟，佢就走咗去咯喎。哦，居然跑得好順喎，差唔多翻到屋企啦。但係一啲都唔覺得攰，呢把遮真係使得啊！好，喂，停啊！過咗屋企門口啦！喂，唔該停啊！佢哋三個搞乜嘢啊？咁耐都未翻嚟嘅。係啊，媽媽真係煩啊！要還翻俾人，我寧願唔借啦，最多咪變落湯雞。喂，唔該姐姐。哦，叔叔啊，見到你就好啦，把遮。我得唔得閒同你講嘢啊？我唔得閒啦。佢講乜嘢啊？爸爸，喂，放開手先啦！發生咩事啊？爸爸佢拎住把馬拉松遮不停咁樣跑啊！不過好彩呢件法寶係可以幫佢唔使用力跑嘅。可以唔使用力跑啊？咁啊真係幾得意喎！就借俾我用下啦。呢把還翻俾你哋，你唔好諗住同我講唔得啊！點話點好啦？唉，嗱，嘿嘿。嗱，咁樣就跑到翻屋企啦！哎呀，激氣啊！雖然話跑極都唔攰啫，但係跑到幾時先至停㗎？哎呀，我只不過係把遮逼我跑啫，我放開手咁咪得咯。停咗啦，得咗啦。哎呀，真係麻煩啊！唯有喺呢度等到停雨啦。呢個婆婆真係過分啦，搞到我成身濕晒，實俾媽咪鬧啦。Lucky， 喂，做乜嘢？喂，救命啊！好近啊，就喺附近咋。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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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哆啦 A 夢，喺度啊！乜嘢叫做喺度啊？搞到我幾咁辛苦啊！好對唔住啊！激氣啊！竟然要我跑到離屋企咁遠，呢度到底係邊度嚟㗎？有件好法寶啊！唔係又係遮啊嘛？係啊，蝙蝠傘，我唔再用你啲遮啦。用佢就唔使自己行翻屋企啦，佢可以好快脆就送到你去目的地嗰度噶。而且仲係會喺正目的地嘅前面停低添嘅。爸爸，你就用下佢啦。咦？哇，係普通嘅遮嚟咋？要同佢講出目的地啊！好啦，送我翻屋企啦。喂，爸爸，好用啊你！放翻我落地啊！救命啊！快啲救我！睇嚟爸爸唔係用得咁開心啫。照睇都係啦。我哋去追啦！媽咪啊！喺邊呢？喂！爸爸！爸爸，你冇嘢啊嘛？個樣似係冇嘢咩？送我翻落去啦！我把蝙蝠傘呢？佢自己飛走咗啦，送我翻落地面啦！想喺高處落翻地面呢，就要用呢把遮啦。又用遮啊！冇辦法唔用噶喎。想落翻地面係咪？總之你就幫下我啦。呢把遮係咪好掂呢？掂就係掂嘅。呢次用邊一款遮好呢？唔好再嚟啦。好辛苦走出嚟接爸爸。咪就係咯。喂，你哋仲咁講？
你啲遮把把都唔係好嘢嚟嘅，搞到我不知幾辛苦。哦，啊，仲有，係普通嘅遮啊，咁嘅係胖虎佢啱啱還翻俾我噶。冇錯啊，係好普通嘅遮嚟噶。都係唔好啦，肯定又係啲唔知搞出咩事嘅遮嚟。呢把唔會有事噶，係我哋屋企嘅遮嚟啊。我哋出嚟嘅目的就係要拎呢把遮俾爸爸你嘅咋。點知途中就遇到好多預計唔到會發生嘅事，爸爸攞去用啦。啊？嘿嘿嘿唉。大件事啦！呢把係颱風傘啦，兩把遮一樣，所以我搞錯咗啊！果然所有遮都唔係好嘢嚟噶，激氣啊！咪走啊！喂，你呢把颱風傘到底係點樣用㗎？佢哋分別可以產生1號到18號嘅颱風噶。好恐怖啊！你哋咪走！